只要心態好，到邊度都係巴厘島啊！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！我係阿龍，呢個係珠海市情侶中路啊，一線嘅海景啊！呢度係沙灘啦，哇！咁仲有城市陽台，呢個城市陽台好多人都過嚟打卡，網紅打卡點。但係今日介紹嘅係3層嘅別墅，出門就係我哋情侶路嘅沙灘，出門就係城市陽台啦。非常之筍一個樓盤啦，3層別墅，有天有地有花園，而且有埋沙灘啦，哇！日日都可以行下沙灘，呢啲環境心唔心動啊？首期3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3層嘅別墅啊嗱，而且係精裝修交樓啊，係情侶路珠海市嘅一手樓啊！你睇下呢啲咁嘅環境啦，前面就係御女啦，啊呢個御女都係我哋嘅地標嚟㗎。咁嚟到珠海呢，一定會過嚟城市陽台啦、沙灘啦，過嚟玩下啦咁。再往後啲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園啦，啊！嗱呢套別墅呢，就首期30萬你就可以攞低㗎啦，啊！隨住我哋鏡頭咁筍咁靚，想唔想了解下啦？我哋一齊去睇睇啦。就係呢一套啊嗱，3層嘅別墅，有天有地有花園，出門就係情侶路啦嗱，成日5分鐘嘅距離行到情侶路呢，就可以睇下沙灘啦。咁前面呢，有我哋嘅鳳凰山脈啊嗱，咁啊有山有水，風水寶地嚟㗎，呢個係珠海市啊。咁啊入嚟啦嗱，睇到呢度有個花園啦嗱，呢個花園大概有50-60個平方啦嗱，咁啊可以直隊過去我哋嘅後花園㗎嗱。若小院一方，更勝詩和遠方，一半係家，一半係生活啊！咁就可以入嚟睇睇啦嗱。咁呢度係精裝修舊樓，精裝修㗎啦。先睇睇入門咧，有個廚房啦，咁廚房做咗個開放式嘅啊。所見即所得啊嗱，精裝修啊，30萬嘅首期你就可以攞低啦，係珠海市啊啦。情侶路嘅別墅，咁當然啦，電梯都係加樓標準啦。電梯加樓標準啦，嗱呢個餐廳位置啦，咁上邊一層2個房間2個套房，咁地下咧就1個套房。咁我哋一樓啊，一樓先睇睇我哋長輩房先。長輩房做一個套房啊，呢個俾我父母住啊，你都知啦。一樓肯定俾父母啦，因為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啊嘛，將啲最好嘅俾晒我哋父母啊。咁再睇睇我哋嘅後花園啦，呢個大廳咧。6米開間嘅大廳啦，咁啊呢邊有個飲茶啦，採光正喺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你呢度種下花花草草都 OK 嘅，呢啲咪生活咯。咁翻嚟呢度買嘅平靚正3層別墅，哇幾舒服啊！珠海市喎，你如果覺得去哋啲山卡拉都要幾百萬啦，咁呢個珠海市平靚正。等等講解嘅總價，睇你覺得值唔值先啊？呢個負一樓咧都係有車庫嘅。有2個車庫啦，咁中高夠高啦。其實你可以間多一層嘅，咁其實如果做啲咁中高嘅咧，咁更加會霸氣啊，去到5米半啊。平時喺呢度咧飲下酒，咁阿龍咧中意飲威士忌啊，咁有時飲下紅酒奔富啊，咁你睇睇呢啲威士忌，哇！呢啲真係人生贏家，贏晒啊！咁採光正喺上邊噶啦，對住個花園啊。咁呢度咧就得閒可以做下 gym 啊，踩下單車啊，其實做下瑜伽都 OK 嘅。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嘅車庫啦。咁再睇睇我呢間咧可以俾我哋嘅工人房啦，或者俾客戶就有朋友過嚟瞓啊都 OK 嘅。呢個套房嚟嘅。咁呢套房咧講個總價啦，650萬到700萬之間啊。咁佢係純首期30萬啊，係純首期30萬你就可以攞低啊，唔需要分期啊。咁隨住鏡頭咧，我哋再睇睇我哋嘅2樓啊，搭 lift 上去啦。咁翻到我哋2樓啊，先介紹下我哋嘅仔女房間啦。呢間房咧，呢度做一個套房，呢啲衛浴。咁精裝修咧，見到嘅都係加樓標準，譬如維寶衛浴啊，呢啲都係嘅啦。咁房間啦，房間咁樣板房都賣嘅。如果你需要買樣板房嘅都 OK 嘅。咁樣板房咧就全部冚唪唥都可以打包嘅。咁如果你係精裝修選擇嘅咧，咁係冇嗰啲牀啊、sofa 嘅啫，其他都會有嘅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朝南啦，採光非常之好，你睇下啲陽光，每日都可以感受到珠海嘅春暖夏涼。住喺呢度，連呼吸空氣都係甜嘅。呢度仲有間書房，呢間書房咧咁得閒咧同自己喺度打下電腦啊，寫下書啊。呢啲唔係人生咯，退休生活真係啱啊！加上咧真係市中心啊，別墅平靚正。咁你睇下洗手間有埋浴缸，哇！人生最緊要乜嘢啊？
揾太多嘅錢，都不如有一套別墅啊！人生沒有避風港，別墅才是真夢想啊！嗱，30萬首期就可以攞低有天有地有花園，出門有沙灘有海景嘅別墅，你心唔心動啊？係講多次，首期30萬你就可以攞低精裝修別墅啊！時間過得真係快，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啦！睇過龍哥視頻，包保你年年行好運。